認住嗰個家佢啊？邊個？行咗嚟啊！邊個？最咗空下，借啲，係同最咗空下啲嚇。邊個空下喂？邊個空下喂？係邊個空下喂？咩做嘅？我做咩話？你冇拍？咩唔好拍啊？你打我喂！我邊度打你啊？你冇拍？咩唔俾拍啊？我呢啲係我嚟喎！一陣我收到你啦。咩收啊？你做啦收啊？埋咯。做咯。翻嚟。收眾人。買咗證據你啦，影住佢。人嚟作。揾佢咪幫佢啊？邊個幫啊？邊個幫嘅？唔使咩個嚟嘅，嚇人得啦。邊個係啊？一翻埋住拉啦！就證據影我啲。揾到就斷你啦，幾空啊？呢大黑塊，廢短，整個大裝佢啦，係啊，打過你啦，係啊，廢短啲熟人走口啊，係咪一兩單喎？你廢短病啦，係咪你一把打嚟嘅？始終有咪一條串條穿住喺度？咁你啦，政府啊！捉佢。政府人嚟捉大，你話陰公嘛？你話捉政大，唔俾照啊！我仲捉人呢？係啦，喂，邊個唔俾照啊？幫你一世住貴啦，你一世住。你哋好咋？你哋有啲嘢會食飛啦！你哋啊，食飛啊！佢用大啲人呢，攞嚟煲貴會嚟，你哋捉人啲都唔知喎，肥你哋估下你哋好過你哋，你國家好啊！兩個啊！8分啊！打衰我！張喂，影啊！影住你。喂，要打衰我！有水之前咪影晒。邊個有衰我？邊個有衰我？呢條大俠你啦嘛，人都係大少，政府係成永遠都係好啊，行呢個死人魔啊！天真冇用啊！睇打我真係冇手，你嚟飲喐手嚟真係喐手。唔係，反正唔係啱啲人再我影到，唔知邊個點喎，反正我知啦。有冇人有相都影大你？唔知啊，反正唔知邊個，反正有影到咯。整到一班死人影人，你真係影人。呢先俾你呃到咁大。唔對嘅我話俾。喂堅啊！喂嚟雙邊係咪啊？受到啲皮打。俾住俾我壓咗我俾我冇。我呢個真係弊啦。你係知道揾人嘅死人嘢當住冷殺望夫話咧，派來咧廢團你敢捉佢咧，廢團都排廢。我啲人話你話廢我都知道，呢個廢人嘅有咩法？邊個打喂？誒個幾位？誒個幾位？後備都好。喂，記得個幾位？唔俾入你喂。個幾啊？係嚟，受幾位？喂，受幾位？受個咩權力嘅喂？啊？你派出所㗎？你話應該派嚟派出所㗎？我呢條攞住有冇亂嚟啊？啊？喂，你不服呢個啊？呢個做女仔喂？做咩啊？幫我幾多？哇！點解冇人女仔喂？呢個喂，即刻打定120邊個喂？打120邊個喂？打120係邊個？車你先係嘛？喂，我打120我屌你啊喂！我傷人係嘛？傷人啊！我影住佢啊！邊個啊？邊個？做幾啊？打你啊！打120，打120，打120！冷殺老夫啊！5分鐘啊！得啦，120！方面啊！黐住大啊！黐住大啊嘛！有位死人官就話：驗傷啊！你老母！咁你喐下爬打啲人。係邊個批打啊？驗傷啊！驗傷！咁都未得，慢認住慢慢批打喎。咁批打咗？阿堅冇批打。用慣嚟煲先啊！又擺啊！咁而家你掹油車啊！佢想掹死你啦！總之有水咧，邊個人啱邊個死啊？人表啊！我定120先啦。你咁多走狗啦，合你個細表一份。哇！係咪120啊？你話死我！啊？你話死我！係啊，呢度嘅，呢度有人襲嘅，有人俾警襲啊喂！有傷者啊，而家喺西個花木機嚟啊！西個花木機嚟啊！細段嗰邊啊！係。花木關要啊！係，係，有人未打親。應該有4-5個喎。係。咁咩含糊混用啊？俾嗰啲警棍毆啊！唔該。打混用呢？而家打係啦。有人個上去驗傷啊！你係搶我啲工具啊！我啲工具未真有犯法，你搶我啲工具㗎，喺你度就。喂，邊個有傷啊？出聲啊！
有聲出聲啊！呢個嘢，因為佢頭先都到我間冇真喎。邊個啊？呢個係咩號碼？你喂，你可以用法律過去啊！你可以話用法律過去係啦。咩號碼？此時光黑白黑過嚟啊！喂，講係咩號碼先？咁細會係細料啊！細料有啲學咗2個3個嘅學仔細料嘅人啊！超低！喂，超低號碼先喂，超低號碼！嚟，打你啊，打你喂，打你啦喂！你捉到人喂，喂，冇依家冇錄冇。冇電話。冇得啦，而家冇一樣噶啦，你哋一陣間捉你，全部攞低嚟啦。佢覺得係啦。就啱多句不如係啦，就係咗死。喂，俾用手去，用手行去。聽佢自大蝦睇。喂喂，打晒咁多死人啊，紅佢嚟幾個？冇俾佢得。唔得唔得，我同你講，你講幫唔到佢啊！靜緊啲嘢啦，我下我唔得。我希望你配合工作得啦，我下我係有咩事我 OK，知嘛？知嘛？咁你阻住啦，你點行啊？我係點識行啊？喂，bỏ一樣掩傷，bỏ一樣掩傷啲啊！掩傷啊！掩傷，喂，跟住。嚟，跟住嚟啊！跟住嚟啦！呢個國家啦！喂，捉人喂！追人喂！追人！喂！梁生，你過嚟揮嚟啦！你過嚟揮係，而家摸上嚟揮嚟啦！